呢個陽台望翻出去嘅景觀咧，就真係非常之靚啦。咁 Hello 大家好，今日胡叔哥咧就帶大家睇一套中山三鄉雅居樂萬象郡2期嘅單位。首先咧，先睇下呢個景觀啦。呢個景觀咧就係真係一啲遮擋都冇啦。咁佢樓層咧又夠高喎，即係做到4房嘅呢個單位，望出去嘅景觀咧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！望到山水別墅景，咁望出去嘅樓間距咧，好多港澳朋友咧都非常之中意咁嘅景觀。然之後咧，佢裝修咧仲係一個現代簡約風格嘅一個裝修，包括設大廳嘅中央空調咧都幫你安排咗啦。咁呢個單位咧睇起身再配埋呢啲亞光磚，即係接近米半嘅亞光磚啦，咁非常之有質感啊！又係我胡叔哥，今日胡叔哥咧又帶大家睇一個港澳朋友都非常之中意嘅一個景觀啦，即係望出去咧就山水別墅景啦，又係嚟到咗呢個老朋友萬象郡2期呢邊。因為近排咧講真，萬象郡2期呢邊嘅銷量咧就確實唔錯，尤其係嗰啲有景觀、樓層高少少嘅全新裝修嘅單位啦。依家咧就嚟到咗呢個單位啦，咁可以睇到呢個單位咧，咁佢就係換咗一個全新嘅一個大門啦。鋁合金的防隔壁老王，就防偷防盜。咁你呢啲鎖幾大個呢個鎖？咁入到嚟嘅呢個位置咧，咁佢呢邊咧就做咗個鞋櫃嘅位置啦，即係做翻呢啲收納空間啦。咁呢度包括電掣，呢個咧就係反彈器。咁呢啲咧就係放鞋嘅位置啦。咁上面咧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銅燈，呢邊咧就做咗一個藝術器嘅一個處理啦。咁佢上面咧就吊咗一個超薄嘅呢啲設計啦，呢啲大平頂懸浮天花。咁上面咧就做咗一個軌道，即係如果你唔中意佢呢啲燈嘅擺放位置咧，你可以自己買翻嗰啲軌道燈，即係射燈又好，乜燈都好啦，你可以買翻自己中意嘅款式。咁佢呢個餐廳咧講真就非常之闊啦，有去到接近6米嘅開間。咁客廳嘅呢個位置咧就細翻少少，去到4米。咁呢個位置咧講真，佢就擺咗個大圓台，呢個造型咧睇起身咧都係有翻咁上下嘅。咁旁邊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餐邊櫃啦。餐邊櫃嚟講咧就係正常嘅一個 size 啦。咁呢度咧就到廚房嘅一個位置啦。廚房佢係一個一字型嘅廚房。咁有啲朋友咧覺得廚房唔夠大咧，就把佢褪出去。不過呢啲廚房咧講真，其實褪唔褪咧都差唔多。呢邊咧就擺咗一個呢啲雙開門嘅冰箱嘅位置係夠晒嘅。一字型嘅廚房，咁呢邊咧出到嚟咧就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啦。生活陽台其實望翻出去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，望到別墅景。咁呢度咧其實有2間房咧，望出去咧係呢個景。然之後前面主陽台加前面2間房咧，咁就等於4間房都有景觀啦。咁呢啲咧係比較閒正嘅。咁似呢個抽油煙機啊，似呢個爐頭啊，都通通送俾你嘅。只要視頻上睇到嘅嘢咧都係送俾你嘅。佢呢個品牌咧就係一個小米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大廳仲做咗一個中央空調，小米嘅一個中央空調啦。咁呢啲咧係一個整體嘅造型。咁地磚嘅款式咧，佢就係一個米半嘅啞光磚，即係淺灰色嘅一個景觀啦。咁呢度咧就擺咗一個搖搖椅啦。呢個搖搖椅都幾舒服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灰色嘅沙發，呢個原木風嘅一個呢啲櫃，然之後仲有一個背景牆啦。咁呢邊咧坐喺呢邊嘅 feel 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呢個沙發比較嫩啦，坐起身咧就更加視野啦。咁呢種咧就係一個木板嘅一個背景牆加埋呢個電視櫃啦。不過通常嚟講咧，如果佢兩邊嘅位置調轉翻嚟咧，可能呢個景觀咧望翻出去咧就更加靚仔啊！呢個咧就睇翻自己中意啦。
咁佢呢個陽台咧，講真就比正常嘅陽台大啲。咁望翻出去嘅景觀，呢個景觀咧其實望翻出去咧就非常之靚。咁下面嗰個地方咧就係食街啦。咁晚上咧都會營業，即係基本上你話食宵夜啊，晚上即係落到屋企樓下就可以食到啦。咁呢邊咧仲有巴士咧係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嘅人工島嘅，就係下面嗰個位置，應該就係20蚊以內就可以坐到翻去噶啦。咁呢個位置咧距離人工島口岸咧，如果你自己開車咧就35分鐘啦，去到拱北口岸咧就30分鐘，去到珠海三門咧就係25分鐘，然之後你去到中山市區咧，其實都係半個鐘可以到噶啦。然之後到翻雅居樂車站嘅呢啲位置咧，都係7-8分鐘可以到噶啦。咁呢個係自己開車嘅情況下啦。咁如果係搭車嘅情況下咧，咁時間咧就肯定會耐翻少少啦。咁望翻出去嘅一個景觀啦，呢個景觀係非常之靚嘅。因為沙鄉如果想要揾到4房又有景觀朝向又靚嘅單位咧，好少。然之後呢套又係全新裝修，樓層咧就係24樓啦。咁朝向咧就係一個東南朝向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成個大廳餐廳可以睇到，視頻睇到咧，梗係非常之闊噶啦。咁整體嘅設計咧，其實依家咧就大部分人都比較中意呢啲風格噶啦。再加上咧佢呢啲啞光磚嘅一個設計咧，其實比較防滑嘅，就唔怕話亮面在。再加上咧佢始終唔會話有反光啦，所以睇起身咧就係非常之精神噶啦。咁呢度咧入到嚟呢個過道啦，過道咧咁佢都係做咗呢個一個射燈嘅處理啦。咁呢度咧，似呢間房咧，連床都幫你配埋噶啦。不過空調咧就冇配，然之後咧仲有呢個櫃咧，即係衣櫃嗰啲就冇配啦。到時候咧就可能係買翻個空調，買翻個衣櫃咧，就基本上係住到入嚟嘅。如果你唔中意佢呢個床墊咧，就可以自己買過啦。咁呢間房咧其實係擺咗個1.8米嘅床，1.8米嘅床咧嘅睇下空間咧其實係比較闊嘅呢間房細房間。咁然之後咧呢度咧就係第一個衛生間啦。呢個衛生間咧就係正常嘅一個衛生間啦，就配咗呢個智能馬桶。不過智能馬桶咧就冇品牌嘅，相當於係雜牌啦。即係如果唔中意咧，後期自己係可以換翻嘅。呢個咧就係衛生間乾濕分離啦。呢邊係有一個軌道嘅，就你沖涼嘅時候咧就關住，水咧就飛唔到出邊噶啦。咁依家咧就帶大家睇一睇，首先先睇一睇主人房先。咁主人房咧咁入到嚟咧，咁佢係一個套間嚟噶嘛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一個衛生間啦。衛生間嘅款式咧，其實大概有去到4到5個平方啦。衛生間嘅空間固定晒嘅。主人房咧就係擺咗個1.8米嘅床，然之後呢邊咧仲可以做多一排櫃咯。然之後床頭櫃嘅位置咧，其實係夠晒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望翻出去嘅一個景觀啦。咁其實可以睇到景觀咧就非常之靚嘅呢個景觀。望翻出去咧就係真係冇遮擋啊！而且喺入邊如果關咗窗嘅情況下咧係冇聲嘅。不過打開窗咧就有聲噶啦。不過咧，如果你驚嘈嘅話，可以升級下呢個窗，即係換翻斷橋嘅隔音嘅效果會好啲。不過依家咧佢開發商嘅呢啲窗咧，其實關咗之後咧係完全冇聲嘅，開咗咧就肯定有窗嘅，因為始終你係望到街噶嘛。呢個咧就冇辦法。房間咧就係簡單嘅一個雙眼皮啦，雙眼皮嘅一個造型。咁依家咧就帶大家睇翻剩翻嘅嗰兩間細房間啦。咁呢間房咧，2間房朝南，2間房朝北。呢間房咧，你可以做個書房又得，做個瞓覺嘅房又得。不過呢間房咧會稍微嘅細翻少少。不過呢間房望出去嘅景觀咧依然非常之靚啦，望到另外一重嘅別墅景觀。呢間房咧積咧就會細翻少少，大概7個方到啦。做書房做瞓覺嘅房咧其實都 OK 嘅。咁對比翻咧呢間房咧都係擺咗個1.5米嘅床啦。咁擺咗床之後咧可以睇到仲有更多空間。其實房間算話 OK 啦，因為你更嘅面積咧，佢由於佢個廳同陽台會比較大，所以房間咧就可能係真係細翻少少嘅。然之後呢間房望翻出去嘅景觀依然係更 beautiful， 望到成個振華路嘅別墅景觀，振華路嘅呢個環境咧其實都 OK 嘅。咁今日胡鬚哥咧就帶大家睇晒咗呢個中山沙鄉雅居樂萬象郡2期嘅單位啦。佢係24樓135平方，目前開價咧就去到118萬。業主話睇啱咗，價錢好商量。咁無論係長住啊、度假啊，其實呢個單位咧都比較舒服嘅。然之後咧，咁佢最緊要咧一個全新裝修、未有入住過嘅單位，基本上咧就按照現狀出售。咁目前其實室內睇到嘅所有嘢咧都通通送俾你，咁只需要後期裝翻冷氣。
裝翻啲衣櫃就可以住得入嚟啦。如果你睇到呢度覺得胡叔哥影得唔錯嘅，記得點讚加關注。你正在中山三鄉睇樓，或者你係三鄉有樓上去出售嘅，都可以點擊上面掃碼添加到胡叔哥個人嘅 WeChat。中山珠海睇樓揾胡叔，手做約萬碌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